我想生仔。你係想搞嘢，唔係想生仔，講清楚啲。唔係，我想生仔，我唔想搞嘢。有咩咁好笑？你覺得我享受搞嘢咩？唔搞嘢點生仔啊？但你覺得同你搞嘢好開心？你做乜搶我啲對白啊？我咪搶呢個對白，我講事實啊！呢事實係由我講噶嘛？進進出出有意思咩？來回嘅重複，反反复复，出出入入，有意思咩？物理學上面嘅摩擦，體溫嘅升溫，高潮嘅達到，日復一日，年復一年，仲有感覺咩？同呼吸有咩分別啊？咁剪咗佢好嘛？剪毛。嗰人飲咗酒，飲唔到幾口詩出嚟咯。巴拿文采好啊，知點解啊？才華。你嘅母語係咩？我嘅母語係普通話。嗯。第二係英文，第三廣東話。你應該第一係日文。睇最多係日文。